今集咧就煮一個清雞湯，煮咗3款嘅菜式。第一個咧就係雞湯翅，第二個咧就係鮑魚花膠燉雞湯，第三個咧就係花膠凍。舊年咧我就去咗學海味乾貨啦，咁老師咧佢有陣時會有啲飯局嘅，咁老師咧就會諗一啲菜式出嚟啦，咁其中一個咧我好中意食嘅咧就係呢個雞湯翅啦。因為老師咧佢就做魚翅出身嘅，所以咧佢對魚翅咧就好熟悉嘅。有陣時咧我就會幫老師買魚翅啦，因為有啲魚翅咧老師會浸發好咧，咁我自己煲嘅時候咧就比較簡單嘅。呢個咧就係紅燒魚翅啦。我知道咧有好多朋友咧都反對食魚翅嘅喎，咁但係我自己咧個睇法咧就係我對每一樣食物咧都係抱一個中性嘅，即係每樣食物咧佢都會有佢嘅好處啦，同埋唔好處嘅。而我哋咧要做到身體健康咧，就要抱一個中庸嘅態度啦，令到自己吸收多啲營養啦。第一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呢，就係呢個雞湯翅啦。咁發魚翅究竟點樣發呢？我就喺另外一條片嗰度呢，同大家介紹嘅。講下材料先，呢個魚翅呢，我就預咗4人嘅份量嘅。咁我就買咗隻黃油雞啦，大約2斤左右啦，即係比平時我哋見到嘅雪雞呢就大少少嘅。另外呢，就係浸發咗嘅小魚翅啦，4兩左右啦。買魚翅呢就有平有貴啦，咁如果買啲小魚翅呢，咁大約1000蚊樓下都有1斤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食嗰啲翅針呢，係爆晒花好大條好粗嘅呢，可能即係要買啲貴啲嘅金山歐翅呢，咁大約係4000幾5000蚊到，大約個 size 係6至8寸左右高咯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唔想自己發魚翅覺得好麻煩咧，就可以去翻上環嗰啲賣魚翅嗰啲海味鋪咧，佢哋咧其實咧有一啲已經發好嘅魚翅散賣嘅喎，嗰啲係散翅嚟嘅，即係唔係話好粗針啊嗰啲魚翅嚟嘅，咁都係幾百蚊㗎咋，所以咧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咯。繼續講下材料先，另外咧就要預有豬骨啦，豬骨有1斤，乾瑤柱8粒，雞腳半斤，水咧就3公升嘅。另外大家都可以落1嚿仔嘅金華火腿落去熬個湯喎。不過咧我今次就冇落金華火腿嘅，因為我想個湯咧就清少少嘅。仲有咧就係要薑啦。呢個雞湯咧就要熬3個鐘頭到嘅，咁熬好咗雞湯咧，我就放啲魚翅落去啦，大約煮1個鐘頭。我哋平時咧見到嘅雞咧都係啲冰鮮雞啦，咁主要咧有清遠雞啦，就係廣東清遠嗰度個區嘅雞嚟嘅。咁文昌雞咧就係海南島噶啦，嘉美雞咧就係我哋香港養殖嘅喎。咁佢哋有啲咩唔同呢？我就上網睇呢，其實清遠雞呢，佢就比較滑嘅，雞味濃啲；而文昌雞呢，佢就肥啲啦，同埋肉皮嗰個皮呢就薄啲嘅。嘉美雞呢，就係香港養殖㗎啦，咁佢個肉質呢，就比較彈牙，同埋富有骨膠原嘅。三黃雞咧就係佢雞有3個部分咧都係黃色嘅，所以佢叫做三黃雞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佢啲肉咧都滑嘅，因為今次個魚翅咧我就連埋雞髀上啊，所以咧我想嗰個賣相咧好啲，咁我就用咗三黃雞，咁出嚟嗰個雞髀嗰個顏色咧都幾靚嘅。仲有就係龍江雞，龍江雞咧佢就比較多肉啦。咁大家可以揀翻自己中意嘅雞咧去熬呢個湯咯。咁不過文昌雞我就覺得佢個皮咧就偏白啊，咁變咗咧我想個效果好啲，我就揀咗三黃雞啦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咧，三黃雞佢有個缺點嘅就係佢真係好多油，所以咧我熬呢個湯嘅時候咧，其實都花咗啲時間去特別處理嗰啲雞油嘅。
預備晒材料咧，就可以開始煮個雞湯啦。咁你見到我啲乾瑤柱咧，我都冇用晒原粒嗰啲嘅，我就覺得散嗰啲咧都可以去煲湯嘅。今次呢煲翅咧，我就落咗兩隻魚翅落去嘅，左手邊嗰個咧就係散翅嚟嘅，另外右手邊咧嗰個係類似一啲比較細嘅包翅咯。講口感好嘅魚翅，當然係嗰啲歐翅咧，就係比較長啦，比較粗針啦。咁如果大家煲呢啲比較貴嘅魚翅咧，因為呢啲魚翅咧佢比較耐火，所以咧就要煲耐少少，咁就要煲2個幾鐘頭㗎。我就買咗呢隻黃油雞啦，咁佢真係比較多油嘅，咁我咧就真係要去咗啲皮，跟住先攞去熬湯嘅。雞咧佢本身我覺得有陣味啦，咁其實要清咗啲內臟清乾淨啦。我咧就會習慣切咗個 pat pat 嘅，同埋咧我係都唔會落頸落去煲湯。咁仲有就係會落薑啦，會辟一辟嗰啲味啦。今次呢隻雞呢，我就留翻2個雞髀上嘅，咁我就冇攞雞髀去熬湯。咁至於點樣處理嗰個雞髀呢，我一陣會講嘅。咁所以呢，今次如果要熬湯的話呢，咁嗰個雞呢就要買大少少咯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唔夠味嘅。如果大家想嗰個賣相更加好呢，其實可以呢再買半邊雞呢，再去處理呢，跟住連埋嗰個翅一齊上咯。我呢就切開咗嗰隻雞幾件啦，跟住留起2隻雞髀啦，跟住呢2隻雞髀呢就稍後再處理咯。雞腳咧就要洗乾淨啦，咁有一種講法咧就係雞腳咧就唔好斬腳趾喎，因為咧斬腳趾咧佢出嗰啲油咧就會更加多嘅。但係咧我就自己選擇咗想斬咗啲腳趾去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嗰啲位咧都比較污糟咧，驚佢洗得唔乾淨，所以我都會斬咗啲腳趾去嘅。用雞腳去熬嗰個湯咧，就有佢缺點啦，因為佢都比較易出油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唔落雞腳咧，個煲湯真係唔好飲㗎喎。啲豬骨同埋雞腳咧出咗水洗乾淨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煲呢個湯㗎咯喎。呢個湯咧，我就落咗3公升水落去熬啊，因為要熬3個鐘頭，所以咧其實最後出嚟咧，其實都係剩翻1公升多少少嘅，即係例如1.5公升左右咯。咁至於中途可唔可以加水呢？其實咧，如果你係冇落金華火腿咧，我就覺得你中途就唔好加水。咁因為咧沖淡咗個味道。如果你落啲料比較足啦，同埋你有落金華火腿咧，我覺得你喺頭1個鐘咧可以加少少水落去嘅。熬呢個湯咧，記得要落薑喎，大約咧預4-5片左右嘅薑咯。頭1個鐘頭咧，嗰個火候咧，我就開一個比較大嘅火咧去煲佢嘅，即係盡量等佢快啲逼嗰啲味出嚟啦。跟住咧，第2個鐘開始咧，我就轉翻一個比較細嘅火，咁就慢慢熬嗰個湯嘅。而中途咧都會有啲雞油嘅。我都會畢走咗啲雞油先嘅。第2個鐘頭咧就轉翻一個細火啦。咁其實煲咗1個鐘頭咧，隻雞咧仲未散開嘅。煲第2個鐘頭咧，其實嗰啲雞咧就開始散開啦。咁同埋佢啲雞油咧都會繼續出嚟嘅，所以都要繼續畢走佢咯。踏入第3個鐘頭咧，我就會放埋嗰2隻雞髀落去繼續煲啦。我就冇特登咧去整嗰隻雞髀嘅，咁就純粹咧係擺翻落啲湯嗰度去熬佢嘅啫。你見咧煲第3個鐘頭啦，其實啲湯咧仲不斷有油出嘅。咁我咧最後咧會一次過處理嗰個雞油嘅。隻雞髀咧大約熬半個鐘頭啦，其實可以撈起佢噶咯喎。之後咧就繼續煮呢個湯啦，就煮半個鐘頭。
呢個湯咧就煮咗3個鐘頭啦。你見到啲雞咧，佢啲雞肉咧骨咧都分開晒，變晒渣啦。呢兩隻咧就係我撈起咗嘅雞髀啦，啲顏色都幾靚㗎。熬起咗個湯咧，就要進入第二部分啦。咁第二部分咧就係將佢嗰啲肉咧同埋骨咧隔翻出嚟先。跟住咧我就將嗰啲渣咧就分咗雞腳啦、肉啦同埋骨嘅。咁初頭咧我諗住嗰啲肉咧可以再翻食啊。咁但係我發覺咧嗰啲肉咧已經淡晒味冇味啊。不過啲雞腳咧佢就冇散開啦，咁我就覺得可以食翻嘅。最後咧就處理嗰啲雞油喎，咁我就會攤凍嗰啲雞湯先嘅，咁就唔好喐佢喎。咁等佢嗰個面嗰啲油咧係傾凍晒咧，咁佢就會傾乾咗咧。咁我一次過咧就可以夾起嗰塊雞油咧，就處理咗個雞油咯。夾起咗嗰塊雞油咧，其實都會仲有少少雞油嘅，咁就俾少少耐性啦，咁就潷起咗啲雞油去啦。處理完啲雞油咧，呢個湯咧就完成㗎啦。或者有啲朋友咧會問咧，可唔可以攞嗰啲紙盒裝嗰啲清雞湯去煮呢個翅咧？其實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自己想食啲原味道咯，即係我唔想溝啲嘢，溝咗啲調味嘅清雞湯去煮個翅咯。咁就自己嘥少少時間咧去煮呢個雞湯咯。跟住咧就可以煮魚翅噶咯喎，嗰啲湯咧我哋就要煲翻滾先啦，跟住就放魚翅落去啦，大約煲佢半個鐘至1個鐘頭左右啦，就視乎翻你嘅魚翅嗰個針咧，即係嗰個魚翅咧係粗唔粗啦。如果粗的話咧，就要煲耐少少啦。咁如果係即係好簡單嘅魚翅仔咧，咁就煲半個鐘頭都可以噶啦。我呢個呢就係魚翅湯啦，咁有啲人嘅食法呢就係中意嗰啲魚翅呢係好似羹咁樣嘅，就比較結身啦。咁就如果大家中意結身少少呢，就要落翻生粉水去開翻個結嗰個度啦。煮起咗嘅雞湯翅呢，就可以調味啦，可以加少少鹽啦。呢個黃油雞髀雞湯翅呢，就完成咯。大家想唔想食呢？第二道菜呢，就係鮑魚花膠燉雞湯喎。首先講下材料先，材料就係雞湯1公升，發好咗嘅花膠呢，就大約8嚿到啦，即係大約手掌咁大嘅1嚿左右啦。跟住鮑魚呢，就6至8隻，燉呢大約45分鐘至到1個鐘頭左右咯。另外咧，如果大家唔想燉咧，都可以滾翻起啲花膠嘅，咁就細火啦，就30分鐘左右啦，等啲花膠咧可以索翻啲雞湯汁啦。仲有一點要留意咧，就係如果啲花膠咧係偏細咧，同埋薄身咧，就唔好煮佢30分鐘喎，因為真係唔見咗嚿花膠喎。咁大約煲佢15分鐘左右咧，就 OK 噶啦。呢集咧主要係講雞湯啦，所以我就冇喺度咧講點樣發花膠嘅。不過咧，我之前咧有條片咧就教大家點樣去發花膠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嗰條片啦。其實我覺得發花膠嗰個竅門咧係點樣發得最大啦，同埋點樣透咧，就喺室溫入邊嗰度發啊。不過咧，你啲水咧要係幾個鐘頭換一次咧，即係最好朝頭早換一次，晏晝換一次，夜晚換一次咯。咁盡量咧，唔好擺落雪櫃去發咯，因為嗰個溫度太低咧，其實嗰個發嗰個程度咧就好慢嘅。其實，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冇時間的話咧，就無可奈何就要喺雪櫃入邊擺去3、4日咧，咁就去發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有時間的話咧，真係可以係嘗試喺室溫嗰度咧去浸發佢嘅。不過要記得勤去換嗰個水咯。另外就係如果你個花膠比較厚身的話咧，你就要蒸耐少少先去浸咯。如果蒸唔透去浸咧，佢其實發唔起佢最大嚿嗰個原狀㗎。所以大家要留意呢2點。
另外鮑魚呢，我就買新鮮鮑魚嘅，我就冇用乾鮑，因為做乾鮑嗰個浸法呢，同埋你煮到佢入味呢，其實真係需要好多時間。鮑魚咧洗乾淨啦，就跟住咧就去咗啲內臟啦。我會出一出水先嘅，因為我覺得鮑魚其實佢係有少少腥味嘅。咁焯完咗之後咧，我就放入個燉盅入邊啦，跟住就放兩片薑啦。另外咧，我落咗3粒乾瑤柱落去，都可以放1粒椰棗落去嘅喎。跟住咧就可以倒埋啲雞湯落去，燉去大約1個鐘頭左右啦。呢個鮑魚花膠湯呢，我就用咗燉嘅方法去煮嘅，因為呢花膠佢就唔耐火嘅。你如果用明火去煲佢太耐的話呢，其實佢會縮水，甚至呢佢溶咗喺嗰啲水呢，你就揾唔到嚿花膠。所以咧，我就用咗燉呢個方法咧去煲呢個花膠湯嘅，出嚟嘅效果都幾好啊！因為個花膠咧，佢索到味之外咧，其實佢都冇乜點樣大縮水。另外都提一提啦，如果啲花膠咧佢本身比較薄身同埋細塊咧，就唔使燉佢1個鐘頭咯。我諗30分鐘至45分鐘咧都 OK。如果用明火去滾個湯，去滾嗰啲花膠咧，大約3個字到4個字左右咧，其實都已經 OK 啦。呢個鮑魚花膠燉雞湯咧就完成啦。希望你鍾意呢個湯，同埋可以同屋企人分享呢個湯啦。最後一個菜式呢，就係龍雞湯花膠凍。其實咧，呢個花膠湯咧都可以凍食嘅喎。咁咧可以咧揾隻碗仔啦，跟住畢啲湯啦，跟住放翻2片花膠落去咧，跟住咧就雪一晚嘅。咁咧就會雪瓊咗咧，就會變咗一個好似啫喱狀咁樣嘅。咁咧其實我覺得凍食咧都可以嘅喎。咁我第一次食呢個花膠凍呢，就係老師呢上堂嘅時候呢，佢都煮咗啲花膠凍俾我哋試嘅。咁我就覺得咁樣去食花膠呢都幾特別嘅。咁我就試咗咁樣呢，做一個花膠凍啦。今集呢，我就用咗雞湯呢去做3個菜式嘅喎，希望你鍾意啊！呢條片呢，我用咗好多時間做嘅，其實。咁如果我做得唔好，或者我做得好嘅地方呢，歡迎大家可以喺留言區嗰度留言俾我啊！